一家大細一齊傾，一齊玩，一齊學習。晨光第一線百元號親子100%。今日朝頭早親子100%入邊呢，咁啊邀請到閱讀專家蔡依依喺度嘅。早晨，蔡依依。早晨啊，百元號，早晨。早晨，我自己都係一個好喜歡咧就大自然嘅一個小朋友啦。我都自己叫自己小朋友，咁連埋我自己嘅細路仔咧都係一樣咧，好喜歡咧就大自然嘅。咁有陣時同佢哋去行下山，或者去下海灘，接觸下游下水、海水，即係附近泳灘嘅話咧，都可以去嗰度接觸一下自然嘅感覺。其實大自然咧係一個幾好令到小朋友咧心情愉悅嘅。咁但係如果係講到讀書方面同大自然，我又想連結埋一齊嘅話咧，其實有啲咩好處同埋有冇辦法嘅咧？蔡依依，你有冇聽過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啊？梗係有啦，所以我成日帶佢哋行呢一個萬里路啊！唔好話你帶個兩個仔仔去啦，我都帶咧2個男孫去啊。因為咧我啲孫仔咧其實都係3歲以內嘅啫嘛，咁就已經咧希望佢能夠咧同大自然咧有一個好好嘅關係。咁所以咧我哋今日講呢個題目咧真係好重要嘅，因為咧如果我哋想啟發我哋嘅小朋友透過呢個大自然能夠令到佢同繪本聯繫埋一齊啦，咁有2個方法。第一咧就係我哋其實好多嘢都唔識噶嘛，咁有時佢都問到我哋都即係唔知點答嘅，冇錯啦。咁就誘發佢去圖書館借書翻嚟睇啦。咁所以其實而家香港咧有好多好好嘅讀本咧，都能夠刺激到我哋嘅小朋友。佢唔單止係睇，即係佢仲要係分4季嘅喎。係啊，春夏秋冬，日頭同埋夜晚都有好多嘅奇遇記嘅。咁另外咧仲可以咧本書裏邊咧仲可以有 QR code 俾你嘟下，聽下啲聲音啦，佢會提你點樣去用五感咧嚟接觸個大自然嘅。哇！而家啲書都好多法寶喎，真係好進步㗎而家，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哋啲小朋友咧將會係越嚟越叻咯。咁同埋咧，我哋咧睇完書之後咧，其實我哋咧就帶佢去大自然嗰度觀察啦。咁咧其實我哋就從觀察開始啦。譬如近近地我哋去公園啦，咁去公園咧，其實咧每一個花草樹木啊，我哋都有可以深刻噶嘛。例如係帶佢去留意一下樹葉嘅紋理啦，執塊樹葉睇下啦，樹幹啦，摸下啲樹幹啦，係嘛？係啊，欣賞啲花啦，講俾佢聽啦，有時咧仲可以吟下詩啦，咁樣好多個方法嘅。不過簡單啲嚟講咧，其實咧我哋可以同佢做一個咧戶外嘅探索日記嘅。去公園啦，去河邊啦，好似頭先話你去海灘啦咁樣咧，都可以執下啲貝殼啊、石頭仔啊、樹木啊，甚至樹枝。咁我仲有一次咧，同我孫咧出去，竟然咧執到咩咧？就係雀仔嘅鳥巢。係啊，即係喺樹上面跌咗落嚟喎，可能係。係啊，咁就冇咗雀仔噶咯喎，咁佢仲係一個好靚嘅鳥巢嚟喎，係啲原來我哋好完整嘅。冇錯啦，原來我哋帶細路仔去大自然咧，其實咧就係嗰啲樹枝咧，就睇到咧嗱，你平時同細路仔執樹枝咧，佢都問我點解會可以圓碌碌嘅整到，因為佢可能雀仔咧，佢一路咁樣喺度織網咁樣，好似蜘蛛咁樣，咁你就會見到咧，咦，其實咧鳥媽媽咧就要做一個咧適合鳥 BB 出世嘅地方咁樣咯。另外我哋講觀察嘛，咁我哋觀察咧同一個地點有唔同4季嘅變化喎。係啊，所以其實我哋譬如我哋成日去樓下公園嘅，咁你咪同一個公園咯。咁啊引發細路仔去諗啦，其實冬天就會落葉噶嘛。其實小朋友咧一接觸大自然嘅時候咧，個人我發覺佢哋都心情係容易啲，會快樂嘅。咁我係因為我哋自己本身都係應該活於大自然啊嘛。咁不過而家我哋住喺城市入邊咧，有陣時好似忘記咗呢一樣嘢咁樣添啊。係啊，嗱，咁你話啦，如果我哋點樣去啟發佢創作一本繪本呢？咁我哋咪搜集咗啲資料嘅。跟住呢，我哋將我哋觀察到嘅嘢呢，擬人化咗佢咯。即係頭先我話我執到嗰個鳥巢咁樣，雖然唔係好大，但係我哋都會將呢啲雀仔媽媽啦、雀仔 BB 啦，咁擬人化咗佢。譬如我有一次同我大孫呢，佢 over 3歲啦，咁啊一路行，嗰棵樹佢都認得噶啦，因為佢由2歲佢已經識嘢噶啦嘛。咁佢就嗰啲花好靚咁樣，好自然佢就會攞啲花嚟聞咯。係喎，聞咗之後其實對佢哋嗰個可能觸感啊、味覺啊、嗅覺方面咧，又有好多嘅啟發噶喎。係啊，
你記得有啲蛋白花嘛？記得，好香。係啊，好靚。我屋企附近都有嗰啲蛋白花啊。係啊。咁我哋其實咧就係將呢啲執到嘅東西咧，可以同佢一齊去感受味道啦。我哋話擬人化咗佢啦。咁即係呢個香香公主嚟嘅咁樣。咁就幫香香公主做一個故仔咁樣，一路好似發夢咁一路講，其實佢嘅小腦袋就已經儲咗好多呢一啲嘅想像力咯。我喺大自然嗰度儲咗咁多嘅寶庫，嗰啲資料喺我自己嘅腦海入邊記住咗喺心入邊，咁我點樣將佢變成出嚟係我可以活學活用嘅嘢呢？哇，非常之好啊！嗱，我哋咧有啲好多自然嘅材料嘛，咁我哋可以同佢做一啲拼貼畫咯。係喎，拼貼畫嚇點玩法？嗱，嗰個頭先我講嗱，雀巢就擺落本書就比較困難啲，除非你影咗張相啦。但係我想係真係好大自然嘅，咁你咪執樹葉咯，執樹枝咯。執貝殼咯，嗱，啲細細嘅貝殼咯，跟住同佢一路拼貼，仲可以咁嘅4格漫畫，咁咧就係講香香公主嘅誕生，即係嗰棵花花嘅誕生，咁就帶佢去一路寫個古仔出嚟咯。咁然後我哋其實咧設計埋嗰啲翻頁啊，即係可以拉頁噶嘛。咁而家其實我最簡單嘅咧就係一張紙摺成一本書，就最簡單噶啦。咁我哋用呢個材料就比較係細少啲嘅，同埋嗰張紙就硬淨啲嘅。我中意同小朋友咧係用線嚟釘裝一本書，咁就唔會整親佢隻手，唔好用嗰啲叫釘書機。係啦，咁我哋從小朋友由慢慢開始，譬如你仔仔嗰啲差唔多8歲以上咧，其實佢好聰明啊，佢已經可以做到好多嘢噶啦。咁我哋就同佢一齊去揾咗啲材料之後咧，然後我哋草擬咗一個故事嘅大綱。咁跟住咧唔好貪心，慢慢逐個角色去擬人化一個故仔。咁跟住咧就將個故事咧記得一樣嘢，展現翻出嚟。即係要擺喺屋企，譬如係你幫仔做一個family 嘅 storytelling 嘅會啊，故事會啊，或者做一個自然嘅書架啊咁樣啦，就等佢去將本書展現出嚟，甚至乎你可以將本書成為一個延伸嘅活動，就係變成一個棟篤笑或者話劇咁樣都得。同埋可以咧，即係如果譬如好似我自己屋企咁啦，小朋友做完一本嘅呢一類型嘅書籍之外，即係佢將佢自己係一個證明嚟嘅，證明意思即係話佢喺大自然吸收嘅嘢就變成咗一本嘅書，而呢個書就代表佢已經學識嘅嘢，而佢亦都可以將呢本書咧，好似我屋企咁樣，佢就送俾弟弟啦，咁啊將佢自己一路學咗嘅嘢變成咗個實體，再介紹翻俾其他人，咁可以將佢自己嘅嘢活學活用，仲有好多唔同學習上嘅串聯，都可以透過呢一個自製嘅教材去到做得到喎。同埋仲係一個美好嘅回憶啊！即係我哋覺得成個 family 同佢一個美好嘅回憶，甚至你可以同佢一齊做，或者你自己做一本書，等佢去學習點樣去展現咯，或者幫弟弟做咯。好多個方法都得。係啦，咁啊大家可以不妨試一試喺大自然入邊呢，就揾好多嘅靈感同埋材料，去到呢就自製一啲屬於自己嘅繪本，串聯一個又一個嘅故事，啟發小朋友嘅腦袋同埋創意啦。今日傾住咁多先，唔該晒蔡意義，拜拜。好啊，拜拜。